岔路是最是好，仍賣力去追捕。扭曲規則變數，撕開灰色控訴，感覺裏判入是最領土。感情脈搏是幻象在內心的透露，奢求做到在道義上逆轉的惡報。人藏着秘密情報，計算裏偵測不到，過火一刻感應到。瑣碎證據案情卻未如行好，似傷口般疤痕兩道。離情若已沒回報，性格缺失的消耗，程度大概估計到。堅持命數，自我一個走灰色的領土。死者錢永財，死因係飲咗含有山埃嘅牛奶。而家所有環境證供都傾向證明殺死錢生嘅兇手就係錢太利。我冇心殺佢㗎。你咁嘅無良有錢佬啊，錢永財嘅死擺明同佢有關㗎啦。你咁都俾佢走啦嗱，我實唔會放過佢嘅。嗱，我哋係得咁多資料啊，戴住 cap 帽同埋口罩，根本睇唔到兇手個樣。嗱，根據服務員嘅口供，佢同兇手擦身而過，然之後就喺後邊俾佢搏暈咗，仲換埋套衫添。跟住就喺無有良杯酒度落咗山埃毒。大家有咩諗法？錢永財同無有良都係中山埃毒死嘅。咁而喺呢兩個死者嘅案發現場，同樣出現過一個口罩人，所以我估計兇手應該係同一個人。兩個死者都係越南化工廠嘅老闆，之前工廠發生意外，死咗好多人，佢哋都冇賠錢。所以我覺得佢哋嘅死可能同呢單意外有關。你嘅意思即係話係班工人尋仇，如果兇手就有機會係工廠入面嘅其中一個工人，機會好大啊！嗱，你諗下，間工廠有事，呢兩個人咧拍攞走咗去。如果我係啲工人，我都揾佢哋報仇啦。我都同意啊！嗱，阿施家姐本雜誌之前登晒佢啲衰嘢出嚟，無有良就即刻派人去搞雜誌社。仲整到東 Sir 中刀添，呢啲咁嘅人心狠手辣，直情大把人都想佢死啦。我都覺得兇手好有可能係受害者之一。但係嗰間工廠咁多工人，如果我哋淨係靠對眼嘅拼圖，根本就好似大海撈針咁嘅啫。咁又未必喎。嗱，如果真係受害者咧，個範圍係縮窄咗好多。我哋即刻收集受害者嘅相，將佢同兇手嘅拼圖對眼相比一下，睇下揾唔揾到線索。越南工廠嗰方面，咦咩 Sir？ 我哋使唔使去越南嗰邊刮料啊？我哋唔介意公費出嘅喎。掛住玩啊！咁又唔使。聽講爆週之前有記者去越南嗰邊攞過料，我試下同佢哋個編輯聯絡下，睇下佢哋幫唔幫到警方。不過好似最近嗰邊嘅編輯同我哋警方嘅關係唔係幾好，佢哋未必肯幫手。咁我會盡我最大努力去說服個編輯嘅。黑麻麻嘅，唔通阿 Kim 未返？做咩抄晒我啲嘢出嚟？搬走晒啲嘢？開門啦，阿 Kim。Kim 啊，阿 Kim 喺咪度？家姐喺度。我有嘢揾佢傾。喂 ，Magic， 你想同佢講咩先？你講嘅嘢佢聽唔聽得入耳啊？我家姐想結婚，無條件無要求，你都唔肯。原來你就係同你嘅舊情人舊情復熾，一腳踏兩船。喂，係人都嬲啦。你信我啦，我同錢太真係冇嘢㗎。咁冇嘢，點解你唔同我家姐結婚啊？你唔明㗎啦。好，就當你有苦衷。喂，你同我家姐講唔掂，你同我講啊！大家有啲咩唔掂，咪諗掂佢咯。你咁中意我家姐，實解決到㗎。咁係咪真係隨時會冇命？係可以咁樣理解嘅。我建議你轉做文職，
因為以你而家嘅情況咧，重案組嘅工作唔係太過適合，壓力太大，會影響到你腦裏邊嗰粒瘤。為咗你個屋企人，為咗你自己，你應該好好考慮下。算啦，喂，算咩啫？我冇嘢好講啊。你係冇嘢好講，定係有嘢唔想講啊？總之我講咗你都唔會明，但係我可以肯定話俾你知，我同前太真係冇嘢。我走先啦，唔阻你哋。喂，咩 Sir？冇人，算啦，費事你難做，俾佢入嚟。走咗啦，走咗。有冇搞錯啊？咁快走個衰仔，一啲誠意都冇。佢有冇同你講啲乜嘢啊？有冇同你解釋到佢同前太嘅關係啊？有，佢話同前太冇嘢咯。咁即係冇解釋過，死唔係安定。咩 Sir？唔係雜誌社有事啊嘛？唔係，Kim 姐個交俾你嘅。咩嚟㗎？Kim 姐知道警方就想知錢永財喺越南間廠發生意外嘅事，佢之前係叫我去越南刮料，佢話叫我將啲料交俾警方喎。好啦，走先啦，唔阻你。唔該晒。根據《爆週刊》記者所講，佢喺越南翻嚟之後，咁多位，喂，東 Sir， hello， 你唔係養緊傷嘅咩？翻嚟做咩？係咯，個傷口咁深，你好翻晒啦？喂，Stone Sir， 你真係好似啲石頭咁硬淨啊！我差唔多好翻晒㗎啦，阿基好悶㗎嘛，咪想早啲翻嚟幫下手啊，得唔得啊？辛苦晒。 OK 啊，既然翻咗嚟，順便聽下。嚟坐。好啊，Stone Sir。嗱，根據當時老闆所講，罪魁禍首係一名叫做阮志明嘅工程師，因為佢嘅職責疏忽而導致意外發生。但係後嚟記者揾到阮志明嘅徒弟，佢話阮志明係無辜嘅，亦都係受害者之一。咩 Sir？咁到底邊一個先至係導致意外發生嘅衰人？嗱，當時工廠老闆為咗趕工，堆積咗大量化學物品喺工廠。阮志明知道咗之後，佢極力反對。但係後嚟老闆趁住阮志明放假，就叫阮志明嘅徒弟偷咗佢嘅印章，批准咗囤積大量化學物品喺工廠。阮志明放假翻嚟之後，佢好嬲，於是乎揾個老闆理論。點知呢個時候意外就發生。當時阮志明自己塊面都受咗傷，老婆同個女亦都喺呢次意外裏邊死亡。我叫咗你哋唔好擺咁多貨喺度，你哋死晒我啲工人啊！賠償啊！放手啊！睇唔到啊！我哋屋企人點啊？唔頭，行得遠啦！阮志明個徒弟喺事發之後想幫佢澄清，但係人微言輕，有邊個會聽佢講啊？阮志明其實係越南華僑，事發之後俾越南警方通緝，佢走投無路就唯有着草，到而家都下落不明。阮志明佢受咗咁大屈辱，毛有良同埋錢永財嘅死，好有可能同佢有關，因為佢要報仇。我都係咁諗。你頭先講嗰個工廠有3個老闆，有2個已經死咗，佢下一個目標可能就係剩翻嗰個，即係話毛有德，絕對有咁嘅可能。毛有德喺事發之後離開咗越南，去咗外地。我哋警方喺毛有良出事之後就聯絡咗佢，佢應該2個禮拜之後會翻嚟香港奔喪。咁即係兇手會隨時做嘢。Master， 我哋使唔使派人24小時保護毛有德啊？要。毛有德嘅出現就係引兇手出嚟嘅好機會，只要佢一喐手，佢實走唔甩。呢個咩世界啊？俾人害到妻離子散嘅就會俾人拉，嗰啲傷天害理嘅人就受警方嘅保護。我話冇天理，唔公平。喂，Stone Sir，你唔好咁激動住，你真係成頭都出血。係咯，花。喂，污糟㗎，唔使喎，試去試啫。通常你不如遲啲先翻工啦，你都未好翻晒。我真係冇事喎。你咁樣我好難做喎，你又唔想坐堂，我又唔可以俾 operation 你，你不如真係養好傷先至翻工啦。翻去唞下。好啊。阿爸，你小心啲啊！一陣整親個傷口啊！哇！你都當阿爸係傷殘人士啊？咦？點解我用匙羹嘅？又唔係食西餐？你整親隻背脊食嘢唔方便啊嘛，俾匙羹你咧，啲嘢易筆啲啊嘛。哦，
你睇下媽咪對你幾好啊，連煮餸啊都諗過度過㗎。嗱，有蒸蛋啦、咕嚕肉、琵琶豆腐咁樣，樣一筆就得啦。驚你啊，大動作得滯，整親個傷口啊！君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呢排響到住咧，要搞住你哋添。啊，不過我真係唔想阿媽我爸擔心。我唔好意思啊，真啦，你為咗救我先搞成咁。你放心啦，我會幫你好咁睇住老爺同奶奶噶啦。而家最緊要咧就係好好喺度養傷。你兩個淨係掛住講幾時食得飯啊，我就嚟餓死啦。OK， 好，食飯。我唔客氣啦。先嚟，等我幫你啊。唔該。不如咁啊，我餵你好冇？嚇？唔使啦。誒，怕咩醜啫？咪等媽咪餵下你咯。費事啊！一陣間你食到周地都係，又要我哋抹啦。嚟。我哋一家人以後唔知可唔可以成日一齊食飯呢？只要你得閒咧，隨時上嚟，我哋無任歡迎嘅。哎呀！星，我幫你啦，你唔好喐嚟喐去啦，整親個傷我仲麻煩，你坐低先啦。唔該。人哋話咧，小病係福，真係冇講錯嘅。我捱一刀啫嘛，有你咁細心嘅服侍，就算捱多幾刀啊，我都肯制。快啲啦，口水講過啦。我睇今次你冇事咋，下次唔好咁搏命啊，唔係次次都咁好彩㗎嚇。我知㗎啦，我有分數㗎。君啊，只要你冇事，莫講話受傷，就算冇咗條命都冇所謂嘅。唔好講埋呢啲嘢啦。好啦，嗱，你唔好搞呢啲啊嚇，我幫你執埋啲被鋪。唔該晒。醫生話下個禮拜四覆診拆線，嗰日我得閒喎，到時我車你嚟啊。唔使，我坐車嚟咪得咯。其實今日都唔使麻煩你車我嚟啊，成日搞到你點好意思啊？因為我救命恩人嚟噶嘛，仲要唔止一次喎。今次仲累到你受埋傷，做翻少少嘢都應該嘅。其實講真啦，應該調翻轉頭，我多謝你先啱。咁神奇？係你知我受咗傷啦，呢排喺軍島住噶嘛，可能真因禍得福噶。佢好細心照顧我啊，我覺得我哋嘅關係拉近咗好多。咁咪好咯，你對佢咁長情，終於有進展啦，一定要繼續努力啊！放心，我會嘅。如果有咩似得你一半就好啦。明知我有事都唔理，仲撲咗佢個舊情人度，你就咩都擺阿君喺第一位。佢真係幸福喎。咩 Sir 做嘢認真啫，我知佢其實好緊張你嘅。石生你嘅藥啊？哦，唔該晒姑娘。唔使。就得。喂，文哥，你講清楚啲啊！阿 Kim 係去咗醫院啊，定入咗醫院啊？分別好大㗎喎。嚇！佢打俾我嗰時個電話窒下，聽唔清楚喎。你去到醫院問下咪知咯。趕住做嘢啊，係咁先啦。我大佬唔好有事啊！冇嘢嘛？冇事冇事冇事。走啦。大家對聽日嘅 operation 有冇問題 ？No sir。OK， 師啊，我叫你做嗰啲嘢做咗未？搞掂咗，我已經將細毛生翻嚟奔喪嘅時間交咗俾傳媒。如果阮志明有睇報紙雜誌嘅話，佢一定知道該落機時間。我哋報咗咁多人喺機場，如果佢都要落手啊，唔通真係博拉咩？咁如果當佢真係博拉嘅話，你估佢係咪都係會用翻山埃啊啦 No， 喺機場好難㗎喎 ，unless 佢跟細毛生翻屋企，咁就有可能。I don't think so。Why not？個兇手佢已經殺咗2個人㗎啦，佢一定已經起咗戒心，亦都知道警方喺度做緊嘢，所以佢轉另外一個嘅殺人方法，一啲都唔出奇。嗱，總之呢個兇手咧非常之狡猾嘅。聽日嘅 operation 一定要聽我指揮，唔可以私自行動。有咩事即刻向我匯報 ，understand？Yes sir。散會。啊咩 Sir 咩 Sir？我哋聽日個 operation 就係得我哋啊？真係唔預東 Sir？佢養緊傷啊嘛，你唔見佢上次流晒血嘅咩？
唔好意思啊，東 Sir，嚟遲咗。唔緊要，我啱到啫嘛。有咩？唔係，我啱食飽飯。哦，你揾我咩事啊？冇，呢排成日喺屋企養傷喎，人都就快癲咁滯啊！咪揾你出嚟吹下水咯。點啊？最近忙唔忙啊？忙緊邊單 case 啊？我哋忙緊毛有良同埋毛有德嗰單 case 啫。哦，有咩新進展啊？刮唔刮到嗰個阮志明啊？刮就未刮到，不過之前咪提過嗰個毛有德會翻嚟奔喪嘅。咁我哋嘅估計咧，阮志明可能到時會出手，所以 Matt Sir 咧就叫我哋喺機場嗰度捕佢。如果佢真係出手嘅話，實走唔甩㗎啦。唉，無惡不作嘅就受警方保護，妻離子散嗰啲受害人就反而被通緝。你話咩世界？係啊，我都覺得係。嗰啲工人做嘢做到辛辛苦苦，但係俾嗰3個老闆害到雞毛鴨血，我都幾同情嗰個阮志明，所以我對呢單 case 都有所保留。Matt Sir 落咗 order，所以我哋要照做。放心啦，天有眼嘅。如果真係抵死嘅，就算點保護法都好，最終個天都會收佢嘅。喂，Matt Sir，你冇估錯，Stone Sir 真係揾我攞料，我照你吩咐講晒我哋嘅部署俾佢聽㗎。Good job。如果 Stone 真係要對付毛有德，我就有證據夾扯佢。真係冇第二個方法可以幫到 Stone Sir。冇。由機場跟到依家都唔落手，唔知今次會唔會喎？使開架啤仔 ，Yes sir。阿 Sir， 你意思係當年越南工廠爆炸意外，班受害者揾我報仇啊？呢個係我哋警方其中一個推測。錢生同埋你阿哥大毛生都係工廠嘅老闆，佢哋先後俾人落毒毒死。我哋相信兇手有可能就係當年工廠嘅受害者。有冇今次隻腳？我哋而家仲查緊，究竟係意外定係人為？大細毛生而家你嘅處境應該好危險。如果兇手下一個目標係你嘅話，佢應該會對你不利。所以希望你同警方合作，等我哋暗中保護你。好，梗係好啦。嗱，兇手假設真係你哋當年工廠嘅受害者，你覺得最有可疑係邊個？嗱，呢個人咧一定係好激進，同埋佢實會講嗰啲要揾你哋報仇嘅説話。有，應該有一個。雖然當時啲工人咧好激動啊，係得佢話翻嚟揾我3個算賬啊。佢叫咩名啊？我哋工廠工頭叫阮志明啊。先生，麻煩量一量體溫啦。好，撐呢邊啦。先生，麻煩量一量體溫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先生，麻煩量一量體溫啦。唔該。Matt Sir， 目標人物好似仲未出現喎。我哋都暫時未有發現，你繼續留意門口啊。Yes sir。咁樣型眼法，搞到我眼都蒙埋啊！真係。兇手都算蠱惑，搞到毛有德入醫院，增加我哋嘅難度。上2單嘢佢都戴住個口罩，今次喺醫院度個個出入嘅人士都戴口罩，真係好難認到佢。Matt Sir， 你嘅意思係你懷疑毛有德俾架貨 van 撞傷，唔係意外？嗯。唔通就係佢？先生，係，靚伯。咦？有槍嘅？
點解你會喺度嘅？我翻嚟拆線啊嘛，嗰個護士都係差人。哎呀，做咩周圍走啊？我送翻你上去啊！老豆，推翻你上去啊！咁我唔阻你做嘢啦，我去拆線先啦。嗯，小心啲。Yes sir。發生咩事啊？東點解會喺度㗎？佢同你講過咩啊？冇啊，佢話嚟拆線喎，我哋傾下閒偈啫。又會咁啱喺呢個時候出現？咩？我去睇下。阿星，你冇嘢啊？阿星。 蘇 Sir， 你個背脊點啊？哦，冇咩事啦。你咧呢排做嘢辛唔辛苦啊？咩 Sir？ 唔通 Sir？ 你兩個帶個犯翻去先，我去睇下卡神同馬斯有冇事。Yes sir。Yes sir。點啊？個犯啊拉咗，無有得冇事，你係咪好失望咧？ 我唔明你講乜嘢喎？你呃到人，呃唔到我嘅。首先，你同靚爆傾偈，專登露支槍出嚟，等阮志明睇到，俾佢知道我哋警方喺度圍捕佢。然之後故意令到阿師出事，你知道卡神好緊張，阿師一定會去睇佢。咁啊，製造咗機會俾兇手入幫殺人。我真係唔明你講乜嘢喎，咩 Sir？ 不過你估唔到啊！我一見到你喺醫院出現，我即刻改變咗計劃。一個偷龍轉鳳，喺病床上面嗰個係我，唔係胡有德。
警察冇用。點解？阮志明，而家警方正式拘捕你，並且會控告你3項謀殺罪名。唔係事必要你講，但係你所講嘅將會作為呈堂證供。你以為分散咗阿靚爆嘅注意力，就可以俾阿阮志明潛入醫院？你唔記得咗？我呢度有個瘤，我有特異功能，我雙眼會放大，我喺控制室已經睇得一清二楚。你同靚爆傾偈嘅時候，阮志明已經喺你後邊入咗醫院。咩事？我估你諗多咗啦。我翻嚟醫院拆線啫，況且呢啲全部無憑無據，係你推測嚟嘅啫嚇。你咁聰明，我梗係捉唔到你痛腳噶啦。不過我話俾你知，你所做嘅嘢全部都錯。係咩？邊個啱邊個錯？由邊個判斷啊？你啊？咁唔通你有資格去判斷咩？你縱容兇手去殺人，你當自己係咩？上帝啊？地下判官？如果你再係咁落去，你遲早就會走火入魔。到時只有一個下場，就係我親手拉你。你都係無憑無據啫，憑咩批評我？錢太，我今次嚟係對我阿哥講聲對唔住嘅。我今次喺外國翻嚟啦，係籌一筆錢賠償我哋間工人，但係好可惜，爭啲搞到自己連命仔都冇埋。不過好在喺醫院嘅時候咧，得班警察保護我，先至唔使俾阮志明嘅毒針吉死嘅。就趁呢段時間，俾律師幫我陸陸續續咁樣賠償翻俾班工人。呢啲係佢哋簽收嘅單。不過最遺憾嘅係，我翻得嚟太遲，我賠償唔到俾阮志明，化解唔到佢嘅仇恨。做人嘅嘢最緊要對得住天地良心，對得住天，對得住地。好似今次咁好心咁，佢遲早會知，唔需要同佢解釋咁多。錢太，我聽日離開香港啦，你保重。我都會離開呢一度噶啦，大家保重。拜拜。早晨，喂，翻嚟做咩啊？你唔係攞病假休息嘅咩？係咯，喂，難得有糧出，又唔使翻工啊，俾我趁機唞多幾日啦喂。咦？你問個個都好似你咁懶咁咩？成日請病假。Stone Sir 啊，你係咪真係好翻晒㗎？嗱，有我哋咁多人喺度，你唔使擔心㗎喎。我真係好翻晒㗎咯喎！嗰隻醫院度咧，你見我係拆線㗎係咪？咁又係。啊係啊，師，聽過有一次行動咧，你受咗傷喎，冇事啊嘛？唉，真係醜事傳千里啊！冇咩事，係咁醫暈咗一陣啫。當差咧，梗係危險㗎啦，下次小心啲。 Thank you, sir。咩 Sir 你啊？有乜嘢就喺呢度講。你有乜嘢理由為咗少少事寫翻我本簿啊？我做錯啲乜嘢啊？我同你講過好多次，喺 operation 期間係要聽我嘅指揮。你未得我同意，一知道阿師有事你就走咗去，咁樣俾個機會兇手走入房度落手啊！你咁都話冇錯？咁伙計有事唔通我唔去支援啊？我做錯啲乜嘢啫？你係緊張個女朋友先走咗去啊！呢啲叫恩師忘功，擅離職守啊！你清楚未啊？就當我恩師忘功，咁我女朋友出咗事，我去救佢人之常情啫。你女朋友出咗事啊，你都第一時間撲過去救佢啦。上次阿 Kim 有事啊，我都係叫阿 Stone 去睇佢㗎，因為呢件事阿 Kim 而家仲嬲緊我。作為一個警察，一個保護市民嘅執法者，我冇得揀，絕對唔可以擅離職守。如果唔係，後果就會好嚴重。咁而家都拉到個犯啦，有冇嚴重後果？我哋一 team 人嚟㗎，你通融下得唔得啫？我講過，我係再唔容許有灰色地帶。錯就係錯，錯咗就要承擔後果。你 under 我做嘢嘅就要照我規矩。如果你唔中意嘅，可以唔撈啊 ！Understand？No sir。
你講多次。咩 Sir 你上司講錯嘢 ？Sorry 啫，我都唔覺得我有做錯。咩 Sir？我而家好唔舒服，我要去睇醫生，跟住攞假紙請病假，跟足晒你規矩啦。Carson，多謝你呢句。大家一 team 人，冇係講埋晒咁嘅説話。我同你講過，我對呢單 operation 有所保留。無有得擺到明就係一個衰人，阮志明先係受害者啊嘛！而家好嗰個就俾人拉咗去坐監，衰嗰個就可以逍遙法外，咩世界啊？呢個世界不嬲都唔公平㗎啦！我哋警察嚟㗎，我哋主持公義㗎，唔係將啲好人拉去坐監啊！紀律部隊啊，要用依規矩行，乜都聽阿頭講，邊有計啊？你講起阿頭，我把幾副。嗰個我女朋友嚟，佢出咗事，我梗係保護佢，人之常情嚟㗎嘛！佢使唔使去到咁盡，要寫翻我本簿啊？而家使唔使啊？嗱。話你知啊，而家咩 Sir 已經變咗，佢再唔係以前個咩 Sir，好難怪人哋嘅喎。人在高處想搏上位啊嘛，梗係用揸正嚟做㗎啦。總之理念唔同，就冇得傾得埋欄嘅。咁你覺得我哋可以點做啊？執生啦，認為係啱嘅，可以幫到人嘅就照做，唔好理佢。最重要就唔好俾人捉到痛腳。你講得啱，以後照你意思去做。做一個真真正正嘅警察，為市民主持公道。嚇，魚皮花生，轉頭買俾你。Thank you。Sorry 啊。你為咗救我，你咩 Sir 還翻份本簿？唔使 sorry 喎，你係我女朋友嚟噶嘛，我救你應該啊。就算下次發生同一樣嘅事情，我都一定唔會咁做。其實咧，今日你當住咁多人面前同咩 Sir 嘈，真係充滿咗少少，唔係幾好咁。不如你同咩 Sir 講翻聲 sorry 啊！我都唔覺得我有錯，點解要講 sorry 嘅？係。喺感情上面，你冇做錯，你救我，仲好多謝你添，係咪？咁但係公事上面，你真係先嚟得手。你係我女朋友嚟嘅，你撐下我得唔得？我冇話唔撐你啊，但係我真係唔想你將感情事放喺公事上面。救自己啲女朋友人之常情，你個個都會咁做啦，點解佢要針對我啫？咩 Sir 佢冇針對你啊？咁佢係寫翻本簿，因為佢執正嚟做啫嘛，點解你咁偏激咧？一直以嚟我好欣賞你，覺得你係一個好警察，因為你公私分明。但係點解你而家完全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咁唔理性啦？理性我就唔會去救你啦。我好多謝你救我咯，但係因為今次你真係做錯，你應該同咩 Sir 道歉啊！我覺得冇必要，就算錯過都應該係佢。點解你變到咁橫斑扮咁偏激嘅先得㗎？你係咪近得Stone Sir多啊嚇？你講我好啦，你冇燒埋Stone Sir嗰頭。我以事論事啫。我覺得Stone Sir份人好偏激咯，成日同咩 Sir 嘈，咩 Sir 都係為佢好啫嘛，邊人咁硬頸先得㗎？你成日咩 Sir 咁，你咪真係當佢偶像啫？幾開心啊！日日同我偶像一齊開工。你咁講係咩意思？你即係話我做咗咩？我唔知喎，我又唔係你心入邊嗰條蟲，或者係咧？高紀陽，我同你講到要結婚，你點可以講啲咁嘅嘢？你覺唔覺得你自己好無聊啊？嚇！我知道嗰次我擅自走去揾阿師喺屋棚，好彩而家冇一單又冇事，個犯又拉到啦。sorry，你又唔使自責嘅，你唔走個兇手點會出現啫？其實我一早已經安排好晒，係唔知道究竟阮志明落手啊，定係 Stone 落手嘅。咁你安排好晒，你下次可以早啲同我講嘛，起碼等我有個心理準備啊。你啲戲咁屎，俾你知道咗咪穿緊崩，點呃到 Stone？咁咪，如果美中不足咧，就係捉唔到 Stone 嘅痛腳。如果唔係，成個計劃就完美。你都算成功咗一半啦，起碼而家俾佢知道我哋跟得佢好緊，下次唔會亂嚟。
執行私刑嘅證據，今次揾唔到咪下次咯。唔會等下次啦。其實我哋可以利用埋今次嘅手尾，就係你擅離職守，我會寫巴你報告。點解啊？如果唔係，你點埋到 Stone 身邊啊？明唔明啊？喂，咩啊？你有冇搞錯啊？你明知我最怕鬼噶嘛，開咩 Halloween party 啫？你想屈我同你哋找數啊？唔使旨意啊，係咁啦。今日咁開心 ，Let's dance！ 今日我同你身於唔同年代嘅人，會唔會同你講？哇 ！Stone Sir， 今日咁好氣氛，不如一齊玩。好啊！認唔認啊？認晒啦！哇 ，Stone， 好襯你喎，魔鬼性格。係啊，冇天使做咪做魔鬼咯。哦。魔鬼啊！呢度仲有一隻啊！你哋班友邊個整蠱我？咩嚟㗎？當 Sir 點啊？阿 Mac， 你哋班友係咪為咗我唔肯萬歲，就揾呢隻嚇我？邊個掛呢隻衰鬼喺警署轉角嗰棵樹嗰度嚇我㗎？係你咪咁勞氣啦，莊 Sir， 萬聖節嘛，大家應下節啫。你唔同我哋玩咯，咪俾人整蠱咯。莊 Sir， 呢隻嘢真係唔係我哋攞嚟整蠱你，你冇冤禮我哋噃。係咯，莊 Sir， 你睇下佢含情脈脈咁樣望住我，應該係貴嘢嚟嘅喎，不如益我咧。貴你個頭啊！貴得過我車。你哋知唔知我正話爭啲炒車啊？究竟係邊個掛嘅先？嚇？邊個？邊個啊？有冇人掛？我哋真係唔知㗎喎，間警局咁大，邊個都掛得㗎啦。又或者係街外人呢？但係話時話，呢個公仔，你睇佢啲頭髮又真係整得幾精緻。睇過，係喎，有啲泥黏黏地，又真係似出土文物喎。唔係咁恐怖㗎。仲有啊，啲肌肉好結實。咦，唔係喂，點解我咧？因為我身份證嘅。身份證真㗎喎，廖少善、容玉蓮、林炳，呢幾個名咁熟嘅，喺邊度見過咧？係啊，呢幾個名我都見過㗎。check 到啦，呢3個係失蹤人口嚟。根據記錄，其中一個喺年半前已經失蹤咗㗎啦，仲有一個喺半年前失蹤㗎。喺個公仔度揾到3張失蹤人口嘅身份證，而啲頭髮又好似係真嘅，唔通呢3個人已經遇害？而啲頭髮係屬於死者嘅。故事裏面呢對後生仔後生女真係慘，自細已經係孤兒，流落街頭，生活得好艱苦，對生命冇晒希望，結果搞到要自殺。不過好在佢哋喺尋死之前遇到對方，兩顆寂寞的心一拍即合，仲當咗對方係生命嘅全部。有個本咧，本來就係件好事，不過佢哋二人世界嘅關係實在太 close 啦，根本就容納唔到第三者。你試諗下，如果有第三者企圖去拆散佢哋，我諗呢個第三者嘅下場就只有死。呢個故事啊，又凄慘又恐怖，不過咧應該屬於係愛情小説啦，定係恐怖小説咧？咁啊唔使一定要硬性分類嘅，反正呢排萬聖節有愛情元素嘅恐怖故仔就啱睇㗎啦。呢啲故仔有齊晒凄美、浪漫、恐怖，加埋扭曲嘅愛情，有晒呢啲元素，讀者一定中意。仲畫埋圖添，呢個讀者都真係夠晒誠意，畫埋圖都不特止，連啲圖都咁逼真。好在個故仔唔係真嘅啫。我就話咧，佢嘅誠意爭少少啦，搏埋點樣去殺人咧，咁先至夠吸引㗎嘛。
唔收稿費㗎，仲想點啊？讀者咁有誠意，一於成全佢今期登咧，一定好反應。各位，日前喺警署附近發現咗一個懷疑同3個失蹤人口有關嘅公仔。經過我哋初步調查，呢單 case 同一份雜誌投稿嘅內容極為相似。我哋覺得事態嚴重，想盡快揾到犯案嘅人，所以喺度同大家呼籲，如果有邊位人士見過呢個公仔，又或者知道內情嘅人，請盡快同警方聯絡。逐段舊情似是遺憾，就是日後共誰有着緣分，始終不可取替着這真摯質感。若有天跟你再度走近，如同陌生也不驚震，你的餘生再別要傷心。逐段舊情已是無憾，日夜夜為誰也是緣分，不枉一生間抱着這安慰是命感。若有天因有這段感慨，才珍惜你的所愛，我的離開也是愛。